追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跌過痛過愛的花火賜給我遠遠望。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傳喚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捨光，心血都流光，滿腔害怕是條稀罕，忘情才游到彼岸，我命裏結不出因果，真假如浮雲天也在看。佢係我二哥，我幫佢係咩問題？你真係當佢係你二哥？你憑咩判斷我感情事啊？我決定要追你。一陣間我會降落沙灘，收埋你副眼鏡。如果你降落嗰陣時都揾到嘅，咪證明我哋有緣咯。知道你哋有啲甩漏啊，即刻通知我。喂，請我食餐飯得唔得？好啊。我攞定位，你搞掂咗 call 我好冇？Sorry 啊，等咗好耐。喂，好肚餓啊，不如叫佢食先啦。哦，我知你會好肚餓，所以一早發咗飯嘅。係。哇，你咁神通廣大，知道我中意食鵝肝㗎？我平時有留意你啊嘛，所以咪知咯。嗯，好食喎。不如你都試下。不過咧，今日咁好彩咧，真係要多謝你。Thank you。不用客氣。呢首歌咧，我每次聽到佢咧，都會諗翻起當日我哋喺沙巴嘅。Sorry。喂？買10點半飛，我諗我趕得切啩。你真係買拍拖位啊？你立心不良。你試下搏懵啊嗱，睇我拎唔拎？我係中意領頭，唔中意領尾。好啦。一鳴，早晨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嚟我個房開會，幫我計個數啦。呢度咧向正北，風水嚟講利我。以後嚟呢度開會好冇？好，我唔介意啊。唔介意啊，好啊。阿一鳴啊，我諗你入嚟萬基人之前唔係好清楚我係為人。我之所以叫你去我間房咧，因為有個視像電話，我想你一齊聽。而你間房仲未裝呢個系統嘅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做事咧最着重嘅係效率同埋實際。我唔想你捉錯用神，嘥大家嘅時間。仲有，我雖然喺萬基做咗好多年，但係絕對唔係萬基揀我，而係我揀萬基。所以我唔希望你視我為假想敵，因為我嘅敵人永遠只有我自己。表娜，卓生，咩部機有事啊？唉，部機 jam 咗紙啊，啲文件趕用先嚟蝦我。jam 字咩？係啊。喂，呢樣嘢我識，我幫你睇睇。唔該，卓生，咁我去攞啲新紙過嚟先嚇。得㗎啦。
整到啊？整到啦，OK 啦，冇問題啦，應該得㗎啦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問你國際個張生嚟咗開會啊！如果印唔到啲文件出嚟啊，我死梗。哦，冇事㗎啦，嚇。唔該晒卓生。唔使。放心啊，明少，祝 Sir 交代落㗎啦。佢話你有個投資大計，叫我 back up 你啊嘛。唉，太好啦！我長時間研究過呢個 ACT 集團㗎啦，潛力好大，短期內咧一定大幅度上升㗎嚇。用我哋銀行嘅名義大手買入咧，一定可以幫銀行賺大錢啊！你睇下。得啦，祝 Sir 咁信你，咁唔通我唔信祝 Sir 咩？係。明少，冇問題㗎啦，我即刻同你辦埋手續先啦。好，喂，唔該晒，拜。啊，大沙波，你真係將你私人戶口啲錢咧等晒落去嗰隻咩美國 ABC 啊 ACT 集團嘅股票，你知唔知有錢唔賺乜嘢？會點啊？俾雷劈啊！就算真係俾雷劈咧，都唔使搏咁盡㗎。行開！唔搏到盡啊，點樣可以喺短時間裏邊賺大錢呢？我要話俾人知，雖然我讀書少，但係我有眼光，我識得投資啊！嗰個咁嘅 Tom 咩？成嗰日以為自己最 top， 讀多兩時書咧，錢搭人。我要話俾佢聽啊！我卓一鳴唔係浪得虛名嘅。點啊？有啲緊張。我緊張係因為阿爸都攞過呢個獎，好多人都對我有期望，簡單到好似一份致辭，我都要不容有失。大哥啊，哇，攞個銀行家大獎咁大壓力，咁啊幾辛苦㗎喎嚇。如果阿爸喺度，我諗佢一定會好開心。我今日攞呢個獎。喂？卓生，第件事啦，銀行啱啱收到美國證監會嘅傳召信，指你涉嫌利用內幕消息買賣證券，違規操作。點解會咁嘅？Wendy，我一陣 call 你。一心，咩事啊？哥啊，今次麻煩啦，唔知邊度傳出消息，話美國證監會指控你違規交易，而家有幾十個記者喺晒頒獎會場外邊等緊你啊！即刻 call 財爺返銀行。至於頒獎會嗰邊，你諗個藉口同佢哋講聲 sorry。OK。做咩事啊？美國證監會只要我哋銀行進行內幕交易。點解會咁㗎？阿健，揾個位停車，送少奶返屋企。卓生，一鳴，我同你返銀。好。卓生，銀行門口啦，聚集咗大批記者等緊你出現啊！你最好唔好翻嚟住啊！叫財爺喺停車場等我。卓生，銀行幾時大手買入美國 ACT 集團嘅股票？係邊個決定？係邊一月邊日？同埋點解要買呢個股票？其實件事我都唔係好清楚，或者咁啊，我了解一下再通知你。你係財爺嚟㗎，你點會唔知呢？你一查清楚再通知我，記住，淨係通知我得。係，卓生。喂，點啊？知道啦。邊個打嚟？係咪有咩進展啊？而家打算點啊？好，我講，係咁嘅。其實係我叫財爺去買 ACT。
因為有一日咧，我見到 Fiona 啲文件，佢話萬力集團會收購 ACT， 所以其實我咁樣做，我都想幫銀行賺錢啫。我諗唔到咁樣會違規㗎，我都諗唔到咁樣會累咗大哥你。如果真係我知道嘅話咧，我打死都唔會咁做啊，大哥。係咁多，就係咁多。細個嗰陣時，中唔中意去公園玩嘅？中意，不過成日要幫阿媽做嘢，所以好少時間出去啦。我細個嗰陣時，最中意同一心一齊喺公園玩，就好似呢班細路咁，玩得好開心。係啊，大哥啊，你唔係仲有好多事要去處理咩？點解有心情出嚟睇細路仔玩？我成日喺度諗，我呢個做阿哥嘅，細個嗰陣時冇同你一齊玩，一齊成長，唔知你呢個做細佬嘅經歷過啲咩，同埋受過咩挫折。我呢個做阿哥嘅，真係覺得好遺憾。如果能夠追翻以前嘅時間，咁就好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多啲互相了解，感情都會深厚啲。大哥啊，過咗嘅時間追唔翻㗎啦，但係我哋前面仲有大把時間啊嘛，係咪啊？做兄弟嘅有今生冇來世啊嘛，總之打死不離真兄弟嚇，以後有福同享，有禍同當嚇。哇！話時話香港啊，真係靚㗎喎，好靚。走嚟呢度做咩啫？跟住仲有記者未走喎。今日我可以有機會同阿爸一樣接受呢個頒獎，銀行界最高榮譽。大哥啊，走啦，好啊，翻去啦。知唔知我為咗今日嘅頒獎，我份廣告足足度咗1個星期。對唔住啊，大哥，係我唔好，搞到你冇咗個獎。如果你以為我重視個人嘅榮譽得失，你錯。我重視嘅只係你對我信任、認同同埋肯定。知唔知點解？我名叫一元 ，Renee 叫一心。富賜一元，成至一心。意思係富貴可以由1蚊而起，但係要有成就。就要有誠意，即係由個心做起。阿爸創立銀行嘅宗旨，除咗幫人創造財富之外，仲要講求用心，點樣有意義咁運用財富。我知道阿爸好想我哋兩兄弟秉承佢宗旨嚟打理銀行，但係你偏偏違反咗阿爸創業精神。你為咗談錢，竟然不顧誠信，利用內幕消息進行買賣。阿哥啊，我知錯㗎啦。冇，你冇知錯。我俾咗1日時間你向我坦白，但係你都冇講出真相。你根本就唔珍惜我俾你嘅機會。唔係啊，大哥，頭先我喺車已經講咗真相㗎啦。冇，你只係講咗一半真相。頭先個電話 Tommy 打嚟。佢查到你喺我哋證券行用你私人嘅戶口大量買 ACT 股票，你唔知為我哋銀行賺錢咁簡單，
你仲要借呢個內幕消息為你自己大賺一筆。知唔知點解阿爸要改你名叫一鳴？我相信佢好想你一鳴驚人，但我更加相信佢唔想你偏離佢宗旨做人。你真係令我好失望。你點解咁做人？係咪因為冇阿爸冇我睇住你成長，你又行歪咗？我唔了解你，你究竟仲有冇得救？仲有冇得救？而家美國證監嗰邊指控 Marcus 進行內幕交易，問題係萬基大手買入美國 ACT 集團股票呢個決定，到底係咪財爺下達嘅指令？財爺有冇請示過 Marcus？Marcus 事前係咪知道？如果阿哥知嘅就唔會咁做啦。就算 Marcus 真係唔知情，但因為萬基知道萬力國際收購美國 ACT 在先，而萬基又被發現以公司戶口大手購入美國 ACT 股票盈利。所以而家最重要嘅係點樣去美國證監會解釋？我知，成件事好難解釋，我當然冇進行內幕交易。喺呢度我亦都唔想追究邊個犯錯。成件事我哋管理層喺監察上的確有漏洞。我身為萬基主席，我係責無旁貸。而呢件事正在調查同埋處理中。我想將傷害減到最低。而家首先要應付嘅唔係美國證監，而係啲傳媒。所以我已經叫財爺放假，免得啲傳媒繼續追問。一心，我諗你哋傳訊部要做好準備啊！冇問題啊，我會 call 班手足做嘢㗎啦。阿哥，你安心對付美國佬，我出去先。卡神 Angie 有咩意見？而家有兩個 solutions， 一係提出抗辯，揾證據證明萬基買入美國 ACT 股票係冇違規嘅，但係訴訟可能要拖好幾年。一係就和解賠償。根據案例，好似喺呢啲咁嘅情況，一般係繳交3倍嘅罰款。咁美國證監會就會撤銷指控。雖然和解賠償係最簡單嘅解決方法，但係咁樣做，外界一定會認為 Marcus 作賊心虛，咁樣對 Marcus 同萬基嘅聲譽一定會有壞嘅影響。我而家仲未決定點做，我要詳細考慮。你 concern 啲乜嘢咧？正如卡神所講，如果訴訟要好幾年，咁樣唔單止耗費人力物力，而且將件事會長時間唔明朗。咁樣對萬基嚟講，反而將壞影響拖長。所以我慎重考慮。咁好啊，我做定兩手準備，反正抗辯都唔一定會贏。咁最差嘅情況會係點啊？如果控罪成立嘅話，萬基除咗要繳交罰款同埋聲譽受損之外，Marcus 好可能喺5年內唔可以擔任上市公司主席。咁樣，咁即係萬基幾十年嚟建立嘅穩健正派形象會毀於一旦。Marcus 亦都唔可以繼續做萬基嘅主席。點解萬基俾人灌內幕交易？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去洗手間先。祝 Sir， 件事我已經調查咗啦，發覺監管係有問題。你唔使同我打官腔喎，咁點解財要放假？電話都閂埋，連佢都避落。佢唔係要避你，係我叫佢放假。咁你話揞住財爺把口就冇人知道佢做啲衰嘢。哎呀，元啊，你記唔記得係第一翻工嗰日，你伯呢同你講過乜嘢啊？嚇，跟銀行最寶貴嘅係乜嘢？就唔係金庫裏邊嗰啲錢，係銀行嘅信譽。唉，我同你伯呢幾十年辛辛苦苦經營得翻嚟嘅信譽咧，我就拋廢喺你手上。祝 Sir 嘅教訓一向都有道理，但係美國證監會唔係幾句教訓就可以走人。我哋而家傾緊對策啊！祝 Sir 如果有建設性嘅建議，不妨講嚟聽下。我話好彩希哥死得早，冇親眼睇到佢個仔敗咗佢副身家。有啲污跡咧，買幾多買唔甩嘅。一人做事一人當啊！
自己整污糟咗嘅嘢咧，自己搞翻掂，唔係下有人同你執手尾㗎。你幾時兼職管埋清潔㗎？我專係掃走銀行嗰啲害群之馬，人要面樹要皮，唔好俾我公事公辦。咁私事公事啊，唔係咁容易分得清楚嘅，係嘛？有陣時私事可以公辦，公事亦都可以私辦。人情道理嘅嘢咧，唔係1+1就一定等於2嘅。Marcus 保得你一時，保唔到你一世嘅。我睇下你台戲點樣唱落去。呢個人心術不正嘅，唔值得你咁樣保佢啊！因為你咩人，我心中有數。我由沙巴帶佢翻嚟嗰時，我已經知道我要負起教導佢嘅責任。而喺呢一件事，我諗我積翻嚟嘅信譽應該仲可以頂得住。而佢咩都未建立，憑咩頂？呢件事無論打官司或和解，都唔會信佢。我唔想去坐監。咁呢條爛數，即係由你嚟撇帳啦。呢件事你知咯，我唔想去第個次。喂 ，Marcus，係 ，Hello，開飯嚟揾阿周生啊？係，不過佢而家喺大堂度咧，同本財經雜誌做緊訪問。哦，但係我諗佢應該就快做完㗎啦。我同你一齊過去啊！好啊。最後想周生就你哋獲得最佳銀行呢個殊榮作翻個結論。我哋銀行嘅業務策略咧，一樣係穩健、可靠同埋專業，以客為本，服務第一，而且十分注重咧員工嘅專業培訓。呢兩個獎咧，就正正代表咗各界對我哋嘅認同。我哋全體員工喺日後將會加倍努力，回報咧各界對我哋嘅支持。唔該晒你，周生。或者唞一陣先，轉頭再同你影2張特寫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唔該晒你。周生，Marcus 嚟咗啊！喂，Marcus，唔該晒。呢個阿媽叫我攞俾你嘅。好。家鄉茶貨。阿苗姐真係有我心嘅，佢知道我中意食，年年我生日咧都整俾我嘅。不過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親自送上嚟。點會咧？阿媽教我啊嘛，孝敬細叔伯係我哋做後輩嘅應份嘅。況且最近有啲麻煩嘢，順便出嚟行開下都好嘅。之前嘅 event 你冇出席到，我都知道你煩㗎啦。其實我個人嘅榮譽真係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就係銀行嘅聲譽。你咁講啱咗一步。其實做人咧同做銀行一樣，最重要嘅咧係講誠信同埋承擔。如果錯誤咧已經成咗事實，咁你要諗辦法將傷害咧減到最低。你卓一元啊，係萬基嘅領導人，你嘅行為同埋決定就係代表萬基。個獎你應得嘅。如果老爺知道，佢一定會覺得好自豪。對唔住，嘥咗你條裙添，我會補償翻俾你。你要補償你啲手足就真，喂，呢一食完飯就即刻走翻房做嘢啦。呢場公關戰要求一心，我唔想俾啲傳媒亂寫嘢。空穴來風，咁大單違規交易，我覺得一定係銀行內部嘅人做。你係咪知道邊個？
你唔答我，即係唔係普通職員啦？我唔想你擔心，幫住 Angie 同 Tedman 處理緊呢件事，你放心。係咪一鳴呢？我知道你硬係覺得卓家好似虧欠咗呢個細佬好多咁，但係今次呢件事係關乎你同萬基嘅聲譽，權衡輕重，我覺得你唔應該攬晒上身。我唔想攞公司啲嘢喺屋企傾，況且我好攰啊，我去沖涼先。大新煲索啊！你索榴蓮係諗到橋㗎啦。呢鋪索乜都冇橋啦。咁唔係點啫？個禍係你闖嘅，卓一元犧牲咁大幫你頂，唔通袖手旁觀咩？你咁多蠱惑招啊，醒兩招佢甩身咯。唉，佢甩身啊，我就上身啊，明唔明啊？你唔係見死不救係嘛？我唔係見死不救啊！你用個腦諗下啦，如果企出嚟認嘅話，美國證監會嘅稱愛查下查咁啊，出就爆㗎啦！知道我唔係卓一鳴，我係冒牌㗎啊！到時候可以告我行騙，用假證件，使你8月15坐啦。係，不過我哋以前坤嗰啲係衰人就話抵死啫，但你哎呀大佬係好人嚟㗎嘛。我知佢係好人啊，但係咁大鑊咁點啊？我都要為自己着想下㗎。佢都幫你頂晒啦，你使乜為自己啫？你開竅啦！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啊！係啊，佢而家幫我頂啊！到時啊，佢頂唔順嘅話，懟我出嚟咁點算啊？好，我當佢係聖人。嗰粒咁嘅慘啊！佢同我講過，我專掃走銀行嗰啲害群之馬嘅。呢鋪咁結啊，佢一定想我死啦！係個死高佬係衰啲，不過卓一元係好人啊！你以己度人，有冇良心㗎 ？Sorry 喎，我有良心。我出世嗰陣時留低咗喺阿媽個肚嗰度。你係唔諗橋啊嘛？你諗啦嚇，我自己諗。Randy 話出面流言滿天飛，有啲投資銀行仲借啲不利傳聞嚟追擊萬基，企圖入局。的確係有人想趁火打劫。點樣趁火打劫啊？今朝開始，我哋嘅股價因為內幕交易呢一件事急跌，但係有人故意踩低個股價，然後大手入貨。我叫 Tommy 去查。如果係咁，我哋要即刻向美國證監會提出解決方案，和解又好，抗辯又好，要盡快挽回市民對我哋嘅信心。我哋唔可以坐喺度捱打㗎。點啊？卓生，兩位董事馬太同埋文生上咗嚟，佢哋話有啲緊要事要見你。請我入嚟。係。咁我哋出去先。兩位呢邊。文叔、馬太，想飲啲咩啊？唔使啦，我哋上嚟都唔係想飲嘢，我哋係想知道你呢個做主席嘅究竟係點樣做嘢嘅。當日卓老碎我哋入股嘅時候，我哋就欣賞萬基作風穩陣，點知換咗個主席，萬基就鬧出啲咁嘅醜聞。我知道發生咁嘅事，董事一定有好多疑慮。我哋管理層已經喺度處理緊呢件事。處理緊呢件事，你想處理到幾時啊？今朝一開始啫，萬基嘅股價呢，好似插水咁跌，你仲唔諗住快快脆脆諗個辦法嚟補救？老實講啊，銀行主席呢個位呢，就係有能者取之嘅。如果你認為冇能力領導萬基嘅，我哋寧願另外揾個人選啦。請兩位放心，我會盡快處理好呢件事，會俾大家個交代。希望呢件事唔好再惡化落去啦。Fiona，幫我請 Angie 入嚟。Marcus， 你講得啱，要盡快制止流言，挽回大家嘅信心，所以我決定和解賠償呢件事。但係我有責任話俾你聽，
如果你決定和解，外邊嘅人一定會以為你作賊心虛，佢哋一定會認定你有犯到內幕交易嘅。其實好似上次志同玩具嗰單 case， 你唔肯妥協，就因為你唔想開壞先例。但係點解你今次又？我哋首先要做嘅係要阻止對手追擊萬基。與其打一場冇把握嘅持久戰，不如集中資源，速戰速決。我相信你嘅決定一定有你嘅理由嘅。無論你想打官司又好，和解又好，只要你一聲令下，我一定會盡力去做。多謝，你永遠都係最信我個。小姐要啲咩㗎？熱咖啡唔該。好啊。睇嚟你約我出嚟，唔止飲嘢咁簡單喎。律師啊，真係律師，特別聰明喎。你係咪想知道啲乜嘢？其實我係想講下今次內幕交易件事。我覺得 Marcus 好似喺度維護緊一個人，而我覺得呢個人應該係一鳴。點解你咁諗咧？我對一鳴呢個人不嬲都好有保留。但係 Marcus 唔係咁諗，佢硬係覺得我哋卓家虧欠咗佢好多，成日都想作出啲補償。就係因為咁，我先係怕佢會作出一啲唔理智嘅決定。我推測有冇錯 ？Connie， 我作為萬基嘅法律顧問，我有我專業操守。有關呢單 case 嘅資料，我諗我要保密。況且，如果牽涉到你嘅家事嘅，我更加唔方便介入。我希望你明白。我都明白你嘅立場嘅。其實如果你想知嘅，可以問 Marcus 啊。如果佢肯同我講，我就唔使問你啦。咁我諗佢唔講，一定有佢嘅原因嘅。唔緊要啦，無論如何，我都希望你可以幫佢好好地解決呢件事。放心，我一定會。我當呢個雪菲好食啦，冇呃你啊嘛。點知好食啊？仲有一種好幸福嘅感覺添。哇，咁誇張？試下。唔阻兩位啊嘛 ？Matthew，Hi。哇！啲梳乎梨好似好好味咁喎嚇。哦，係啊 ，Angie 話直頭有種幸福嘅感覺。哦，咁都要睇下同邊個食，同埋抱住啲咩心情去食㗎。係咧，喺皇后做成點啊？幾好啊！最近有啲大計 ，Marcus， 希望遲啲你可以同你交手。嘿，我做商業銀行，你做投資銀行，我希望日後我哋合作多個交手。可能我希望贏你啩？唔好意思，我趕時間，要走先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哦，睇咩啊？好，我即刻翻嚟。咩事啊？要準備同皇后集團開戰，今次嘅對手好可能係 Matthew。今日喺臨收至前嘅15分鐘，佢哋用大量掃貨，唔知佢哋有幾多籌碼喺手咧？細啲睇啊！其實開始之前，內幕交易嘅不利消息已經傳咗出去，股價喺競價嘅時候已經下滑，相信佢哋逐步吸納緊。聽朝開市，皇后一定係會有進一步行動。我哋係咪可以回購股份，等對方冇咁輕易得手？我啱同財爺通過電話咧，佢話我哋用嚟回購股份嘅流動資金未必足夠。咁點算啊 ？Sorry 啊，我都揾唔到爹哋。關股東都唔覆電話，睇嚟有心避我哋。皇后已經接觸過班董事，班董事好可能會考慮出賣啲股份俾佢哋，所以唔肯見我。皇后一定係出高價向班董事吸納佢哋嘅股份，而家希望班董事念舊，唔好咁容易動搖，將啲股份流出去。但係我哋都唔可以翹埋雙手，咩都唔做㗎。而家我哋兵分四路，我會叫財爺聽日睇住個市嚟打。Tommy，聽日你幫我約恒生銀行嘅 Johnny，Angie。
你幫我繼續聯絡祝 Sir 同埋班董事。一心，你透過傳媒公佈我哋喺市場回購緊股份，希望咁樣做可以穩住軍心，擊退一切追擊。受到追擊喎，究竟你哋有乜對策啊？崔老太啊，究竟你個仔崔一元咧係咪真係有進行內幕交易㗎？你喺度亂講啲乜嘢啊？我仔清清白白嘅，我哋銀行實力雄厚嘅，你哋咪恃住嚟揸支筆去亂咁寫嘢嚇，我哋唔驚咩追擊嘅。喂，我講咗唔俾影啊！你哋唔扯係嘛？奶奶，做咩你？奶奶啊，各位記者朋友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奶奶今日有啲唔舒服，有少少敏陣，麻煩你哋高抬貴手，唔好打攪老人家啦。銀行嘅事，我哋好快就會有正式嘅記者會同大家公佈嘅。企咗成日，你哋好攰㗎啦，我整咗啲西餅同埋啲飲品，你哋食啲啊。卓太幾識做喎？咁我哋都接你係啦。哎呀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嗰班記者係衰人嚟㗎，佢哋阻住條路不提子嚇，喺度三拖而言嚇，落井下石。好，你高貴，你有修養，你唔阻佢不提子喎嚇，你仲派餅俾佢食啊嚇？咁佢哋以為我哋賣佢怕？奶奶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呢個時候銀行裏邊個個都咁煩惱咯，我哋無謂多一事啦。哦，咁即係話我搞大件事咯喎，係嘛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好似你頭先同佢哋咁樣嘈，佢哋影晒你相，第日咧就揀晒你最肉酸嗰啲相登出嚟，第日你睇見你咪仲嬲，咁對件事又冇幫助，何必咧？係，我而家出醜，我搞大件事，我幫唔到我仔，你叻晒啦你！你使唔使請我哋食飯啊？嚇！奶奶啊，奶奶！財神到，財神到。一味。喂，唔好飲咁多凍嘢，對身體冇益㗎。仲有啊，你做嘢咁鬼搏命，餐餐都係食三文治就搞掂，咁邊得嘅啫？嚇嗱，送個全盒俾你，擺喺寫字樓度，肚餓嗰陣時拎出嚟頂下肚。嗱，有蛋糕，有餅乾，有朱古力。多謝你啊！啊係。銀行上下個個都揦口揦面，我諗淨係得你識笑啫。揦口揦面解決唔到問題㗎嘛，仲趕走晒啲財神添。不過我真係好擔心阿哥。頭先我聽佢講咧，佢話準備出席美國聽證會，我真係驚到時班美國佬坐到佢散。要出聽證會咁大煲？我好少見阿哥咁凝重㗎，你知佢㗎啦，幾時都大佬㗎，咩都攬晒上身㗎嘛。你冇睇佢樣好似好冇嘢，其實佢好煩。雖然我都信阿哥唔會做啲違規嘅事，但係美國證監會就咬住佢唔放㗎。你都擔心阿哥啊？擔心梗係擔心啦，我哥嚟㗎嘛。最衰我冇鬼用啦，如果咪射落我度，我幫佢頂，佢咪唔使咁慘咯，係嘛？傻嘅咩你？又唔係你做嘅，點可以揾你出嚟頂啫？啊！你有冇聽過個故仔啊？從前咧有個人，佢行山，但係咧孭住一個好重好重嘅包袱，咁行到好攰啦，係咪？啊！突然之間有架車經過，話要載佢喎。哇！佢心諗冇死啦呢鋪，咁啊跳上車，咁啊跟住開車啦。啊！開咗一陣間，但佢仍然覺得個背脊同埋個膊頭好重好重好辛苦，你知點解？佢冇放低個背囊。Exactly。嗱，而家大哥咧就係我哋架車，只有佢先可以載我哋目的地嘅啫，所以我哋要相信佢，將個包袱抌咗。好彩仲有你咋，我哋一家人總算可以互相扶持啊！總之無論喺邊一度，我都會撐你。你把口講得幾好聽喎，做過咩你自己知啦嘛？仲要打個長電話，唔好意思，慢慢傾啊。一鳴，喂，你做乜唔
莫想同一鳴講嘢啫？佢喺度講風涼説話，我對住佢笑還重要。你係咪黐線㗎？阿一鳴講得啱㗎喎，我哋而家擔心係冇用㗎。我哋應該繼續支持阿哥，對佢有信心，放低個包袱先啱㗎嘛。佢梗係放得低啦，佢將成個包袱卸咗俾 Marcus 啊！你講乜嘢？你想知嘅，你自己問 Marcus。你想冚到幾時啊？我出翻去先。哥啊，你答我啦！你想冚到幾時啊？呢件事係咪一鳴做㗎？我已經處理緊呢件事啦，好快會過㗎啦。既然係佢做錯，應該由佢嚟負責啊嘛。點解你一個人攬晒上身啫？偷咩話晒俾你知啦？咁你應該知道我點解咁做啦。因為你覺得卓家欠佢嘅，所以你就縱容佢，包庇佢。我想俾個機會去改過自身，我唔想係因為呢件事前途盡毀。阿哥啊，你為佢諗，咁邊個為你諗啊？而家黃浩同班董事就喺度揾緊你嘅錯處，想逼你落台。你知唔知道你嘅形勢有幾危險嘅啫？一鳴呢一生人受太多苦，我作為佢嘅大哥，當我想補償佢，或者想保護佢都好，我都願意冒呢個險。我希望你好似我一樣，為咗完成阿爸嘅心願，俾個機會佢。太遲啦！我已經叫咗 Martin call 齊啲記者，晏啲開記招，公佈內幕交易嘅真相。你點解會咁衝動㗎？就因為我哋一家人。如果我真係有做錯嘅，我自己都會企出嚟。茶葉分3等，高山茶香濃味淡，平地茶香淡味濃，次高山茶咧香味適中，而沙巴茶咧就屬於次高山茶。而家仲有生產有機茶葉，係屬於最優良、最高級嘅品種。沙巴茶除咗有唔同嘅味道之外咧，仲可以整茶汁雞湯同茶葉 pancake 添。